21號就寫支票就還俾 K Company 啊嘛，咁所以銀行就少咗錢啦。銀行少咗幾多錢啊？67850啱啱計咗噶啦。咁咧而個對應 account 就係 K Company 咯，因為還俾佢啊嘛，咁所以咧就對應 account 係 K Company，咁就應該 debit K Company 就少啲 liabilities 啦。咁但係除咗寫67850之外，記得咧就寫埋個 cash discount 啊嚇，之前講嗰個 discount column 係代表緊啲乜㗎啦？記得寫埋呢個3150頭先計咗㗎啦。咁因為如果你唔寫嘅話，你就唔知道原來係找晒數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希望有個 working number one 去幫大家啦。好，咁如果係咁咧，咁我哋就繼續去其他嘅部分啦。咁25號就調翻轉，就收到張支票嘅。咁收到張支票，咁就係阿 Mary 俾我哋嘅。咁點解 Mary 俾支票我哋咁好咧？咁就係因為咧，原來咧就調翻轉係佢還錢俾我哋，係啦，Mary 爭我哋錢，咁就還翻錢俾我哋。咁咧，而咧中間咧，其實我哋係俾咗個 cash discount 佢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張支票咧就只係個銀碼咧係105600。咁記住咧，睇清楚啲英文係 check of 105600。咁所以係個支票個銀碼就係105600。咁所以好明顯咧，呢度咧就應該加個 bank，因為收支票銀行多咗錢，咁所以就直接寫105600就得噶啦。因為呢度講到明個支票銀碼就係咁多。咁就25號啦，咁就係 Mary 俾我哋啊嘛，咁所以對應 account 就係 Mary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個 cash discount 就要小心啦。咁個 cash discount 咧，其實呢度我都寫咗個 working 俾大家睇。咁咧就係 working number 2。個 cash discount 咧，咁其實咧要好小心，就唔係105600乘4%喎，千祈唔好咁樣計喎。因為咧105600係講緊個支票銀碼個實際還款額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理論上應該本身我阿 Mary 係爭我哋多啲錢嘅，咁所以你要除翻96%，揾翻 Mary 究竟 total 爭我哋幾多錢？咁但係咧，因為佢準時還錢，咁所以咧就有4%平俾佢，咁所以個 cash discount 咧其實應該係咁樣計咧，就計到4400蚊嘅。咁又係啦 ，cash discount 咧一定要 mark 翻低嘅，如果唔係你就唔知道係咪找清盤數啦。咁3月28號啦，3月28號使咩寫咧？即係冇 cash 呢啲字眼啊 ，check 呢啲字眼。咁但係咧，其實 direct debit 咧就即係銀行一個直接嘅過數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其實都要去處理咯。咁就係銀行。咁直接過數即係直接收錢定直接俾錢咧？咁其實咧呢度就少小心啊。雖然 direct debit，咁但係我哋就唔係寫 debit side 㗎，我哋係寫 credit side 㗎，係啦。咁因為咧其實銀行個角度。debit 咧就係我哋嘅 debit，我哋嘅 credit 係啦，所以要搞清楚嗰個字眼係從邊個角度出發。咁而咧同埋咧，如果你唔信我咧，你睇埋其實我哋講緊交電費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我哋交電費啦，用銀行自動轉賬嘅形式，咁所以咧其實 credit 個 cash box bank 呢個位先係啱嘅，咁就係28號個對應 account 就係 electricity。咁咧最後咧就係30號啦。咁30號咧就話收到張支票嘅，咁但係咧你見得到我一路都冇 highlight 咧，就係因為咧其實咧如果你睇埋嘅話咧就好特別啊嚇，原來咧呢度咧係張支票咧個日子係寫咗4月2號2026年㗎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其實都係唔使記錄嘅，因為咧其實咧喺呢一日入邊3月30號，其實呢張所謂支票啦，其實係廢紙嚟㗎。係啦，咁又廢紙咁，所以就冇收過啲乜吓，除非佢真係生效啦。咁所以呢度咧，你見得到我答案咧就冇特別寫話30號發生咗啲咩事幹嘅。咁但係咧，雖然30號就冇特別發生啲咩事幹啦，咁但係咧，都開始去到月尾啦。咁就3月31號，咁我哋都做翻個總結啦，習慣。咁咧呢度咧，我哋就計翻個 balance 啦。咁咧，你去比較一下啦 ，cash column，咁左邊就收過啲現金，右邊就俾咗啲現金。咁你發覺咧，就左邊大過右邊咧個差額就係16340，咁就剩翻啲現金嘅。咁 bank column 亦都係一樣啦，去比較翻啦。咁應該 bank column 咧就有一個都係繼續 bank overdraft 嘅情況係啦。咁就係1670嘅。咁就寫翻我啲 balance 嘅 carry down 啦。咁而另外你就見得到 discount column 我唔會再講噶啦，因為我話過呢兩個 column 係比較係冇意思噶，咁所以我呢度亦都唔會特別就呢兩個 column 去做個 balance。咁咧而 part A 咧其實已經做完噶啦。咁咧去到 part B 嘅部分啦，就係話咧喺4月
之後咧，咁就咧收到翻個銀行月結單，都係講翻我哋銀行嗰啲情況啦。咁但係咧就好似同我哋個記錄咧就有個出入啦。咁啊 disagree 係啦 with the bank column of the cash book。咁咧而佢就話有啲嘢就發現咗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睇下係乜東東啦。咁同埋睇下可唔可以講得翻啦，尤其是佢哋係邊種類型嘅支票。咁咧我哋就睇睇啦。咁其實Example 2咧，我哋都略頭先講咗噶啦，因為 Example 2咧，正咧就係講緊頭先30號嗰張支票，咁就係話張支票喺 Mabel 嗰度嚟嘅，3月30號收到，咁所以咧就係講緊頭先上邊呢一張。咁頭先我哋都話啦，因為咧佢個日子係寫咗4月2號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一張廢紙嚟嘅，因為就未生效。咁我哋其實應該學過呢類型嘅支票咧，就有個名就叫做 postdated check，就係一張期票，係啦。咁而 example 1嗰度咧，咁究竟係講緊乜東東咧？咁其實咧，佢就話啦，有另一張支票，咁咧就係原來我哋寫俾供應商嘅，咁就9月3號2025年就寫咗噶啦。咁如果對比翻而家係啦，都好似有一段時間咯喎，因為而家咧係4月2026年啊嘛，咁9月3號2025年都爭好多個月咯喎，咁多過6個月，咁多過6個月咁耐時間咧，但係咧都未 present 啊，未去對支票啊，咁所以就未能成功去俾到錢，咁所以咧呢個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唔係 unpresented check 咁簡單啦，你唔好見到 not present。咁就 unpresented check，因為咧睇埋個時間咧，唔好意思啦，太耐啦，咁所以咧呢張支票咧就唔可以成功再去兌錢噶啦，因為太耐，過咗6個月有效期，咁所以咧呢個咧其實我哋有個名就叫做係 stale check，係一張過期嘅支票。